嗨，我叫阿 Jo 啊，係 Jo 唔係 Joey 喎。係啊，好少女仔會用阿 Jo 呢個名嘅。我好中意講電話噶，我可以一晚講電話都講唔停。譬如話講下星座啦，講下啲歌星啦，講下着衫啊、化妝咁啦，講下啲小說同埋電影咁咯。係啊，我好中意講電影嘅明星嘅。我最中意電影明星咧就係 Johnny Depp、Brad Pitt。得啊，太粗魯啦！乜佢咁衰噶？我一翻到間房咧，就會不停咁講電話噶啦。唔知點解咧，我啲朋友啊都話我一出去咧就會好靜噶啦，同喺電話入面嘅我完全唔同噶。可能我出咗間房就唔多中意講嘢啦。我行啦，我今晚唔翻嚟食飯啊嘛。我覺得女仔一定要靚，如果天生唔夠靚，扮都要扮得靚至得。嗱，千祈唔好搞錯啊！做女仔扮靚，絕對唔係為咗俾男仔睇噶。靚呢啲嘢梗係俾自己睇噶啦，因為係女仔自己先至真正識得欣賞乜嘢叫做靚。嗰啲男仔，望多你兩眼啫嘛，個腦啊就即刻去諗嗰啲嘢啦。Hi，我叫 Handsome 啊，之前唔見你嘅，咪邊度見過你咁咧吓？死鹹濕仔！我知啦，你一定外地嚟嘅咧，我係 London 翻嚟噶，嚟啊！係啊，倫敦好多屎忽鬼嘅。錯啦，人要打排球啊！其實啊，女仔好簡單啫嘛，不過女仔想要啲乜嘢，你哋啲男仔啊根本就冇認真咁諗過。你哋就成日話啲女仔唔講道理，你哋其實有冇試過完完全全企喺個女仔個角度咁諗㗎？嘿，貴姓揾機主㗎？阿 Jo 啊，係阿 Jo 先生留電話定留口信呢？係阿 Jo 小姐啊，唔係先生啊，仲有唔係 Joyce 啊，係阿 Jo 小姐啊。嘿，用 Joey 小姐留係唔係啊？係阿 Jo 小姐啊，Jo乜鬼兒啫？去死啦！最憎容祖兒噶啦。不過我相信唔係個個男仔都咁衰嘅，有啲人睇嘢唔會淨係睇外在噶，而係留意內在美，就好似話俾你聽，小姐，我啱啱喺倫敦翻嚟噶，我唔係好熟呢度啲路，你可唔可以幫下我？哎呀，我唔講得嘢喎。哦，咁唔好意思啊，一日我問過第二個，唔該晒你。係。哎呀！做咩啊？拗柴啊？唔小心嘅你有冇事啊？吓？唔好咁樣啦，我孭你啊，好唔好？
點解好似有啲嘢吉我咁樣嘅？都係冇嘢啦。係。做緊咪？使冇咁大熱咪？